好啦，今次呢段片咧又再翻嚟介紹呢個蒙面超人嘅 Quick Builder 系列啦。之前咧已經出過5段片咧，係專門講翻 Wave 1嗰5款嘅蒙面超人噶啦。而今次呢段片咧就開始介紹由 Wave 2開始嘅嗰5款蒙面超人先啦。咁首先今次要介紹咧就係眼前呢一個蒙面超人古家啦，亦都可以話係我哋呢一代由平成時期嘅 Rider 開始睇嘅最經典嘅老大哥啦。咁首先而家咧就好快咁放一放俾大家睇下未塗裝之前係咩樣先啦。好，咁翻嚟啦。咁今次蒙面超人古家咧，佢用嘅塑膠零件最主要就係黑色同埋紅色啦。而佢今次咧叫做比較特別少少，就係喺佢嗰個角嘅位置啦。佢係其實角係連埋佢嘅下巴，即係個嘴嗰塊面個零件嘅。咁你見到佢有嘅銀色咧，其實就係本身原廠已經油咗俾你嘅塗裝嚟噶啦。如果冇記錯，我做晒呢13隻蒙面超人咧，應該係唯獨得 Kuuga 佢有呢一個咁嘅叫做特別嘅優待嘅啫。咁所以就話呢個係一個所謂優待都好啦，但係如果淨係靠貼紙嘅話咧，出到嚟嘅效果咧，我自己覺得都幾差下嘅，尤其是係佢嘅角嘅位置啦。咁而家咧就睇一睇嗰張貼紙先啦。咁呢一張咧就係 Kuuga 嘅貼紙啦，會見到其實佢呢個所有金色啦，即係 so called 金色啦，都係靠呢張貼紙去完成噶啦。而你會見到呢個金色當然就係冇任何嘅即係金屬質感咁樣啦。你會見到銀色呢一隻咧係金屬質感嚟嘅，但係佢呢啲咁嘅金色嘅地方咧，其實就係一種好似泥黃色咁嘅色澤嚟嘅。其實反正都係做貼紙，點解佢唔索性將呢啲貼紙都用埋好似呢啲咁嘅鋁箔質咁嘅金色算咧？反正都做到啦。然之後我哋嚟睇一睇啦，呢個咧好明顯就係角嘅位置啦，咁啊黐喺佢嘅正中間呢個位置嘅。不過正如網上面嘅圖片見到啦，因為佢貼嘅位置咧，佢淨係貼咗角嘅正面嘅啫，咁變咗佢原先一件膠零件嘅紅色咧，就會喺側邊呢啲地方咧就穿晒煲露晒出嚟噶啦。然之後就係呢兩條嘅金色位置，就係喺佢嘅頭盔側嘅呢條金色啦。咁然之後呢個銀色咧，就當然係眼嘅底下用嚟貼嘅襯底嘅銀色啦。跟住我哋見到嘅呢一張啦，1、2、3咧，分別就係佢嘅前臂嘅上面呢一橛啦，金色線加埋呢個紅色嘅盔甲，然之後呢個咧就係個手鐲即係手腕呢個位置啦。咁啊紅色呢個咧就係佢嘅手背甲嘅位置嚟嘅。跟住就落到個身嘅位置啦。呢一張佢就係呢個領口嘅位置啦，呢個金色邊啦。咁然之後橙地色呢一個咧就係佢呢個胸甲嘅下緣呢條咁嘅橙色線啦。跟住呢個就當然係個腰帶成塊貼落去啦。咁最後咧就係到腿部嘅位置，咁呢個就係佢嘅膝裝甲啦，呢個位置圓形啦。咁然之後呢度咧，呢個就係佢嘅小腿呢個位置，腳踝呢個位置嘅一條邊啦。呢一個咧我唔係太搞得清楚，我估可能係佢前面鋪完呢個響呢個位置之後咧，可能佢就係擰翻轉，咁佢後面嘅位置咧應該就係要靠呢一張去補完翻咁樣，去形成翻一個完整嘅圈咁樣嘅。咁講完貼紙嘅位置之後咧，依家就嚟睇一睇我嘅完成品啦。會見到咧，我呢個角嘅位置當然就係用翻呢個金色嘅噴塗啦。咁我用咗係 Starbright Gold 嘅。咁除咗佢嘅角之外咧，另外喺呢個頭盔邊緣呢個位置咧，兜裏後腦啦，咁啊一路翻嚟呢個位置咧，都係用咗 Starbright Gold 去咗個噴塗啦。喺眼嘅位置，我同樣都係喺嗰個透明件嘅背部咧，就噴咗一個金屬紅色啦。咁然之後會見到佢額頭呢一點啦，其實本身額頭呢一點咧都係，如果冇記錯嘅話係同呢個透明紅色件咧係同一塊零件嚟嘅，即係佢其實係一個透明紅嘅零件嚟嘅。但係因為我自己咧就即係叫做統一翻我同系列嘅其他嘅 Rider 啦，咁啊佢額頭呢一粒咧我唔想保留翻係透明件，咁所以就自己噴咗一隻金屬紅色上去嘅。喺額頭或者呢塊面嘅位置嘅銀色咧，我都係重新再噴過上去啦，因為佢原先嗰隻銀色咧望落就唔係真係咁 sharp，咁同埋都費事做呢個遮蓋，反正係噴咧都一次過噴埋佢啦。然後去到黑色嘅部分咧，今次嘅黑色我都係同上一隻 Faiz 一樣咧，唔係用咗就咁嘅燒光黑嘅，呢個都係用翻呢個半光澤嘅黑色去做噴塗嘅。咁我睇翻設定咧，我感覺上 Kuuga 佢嘅皮套咧都唔係真係用到咁即係燒光黑嘅質感去做呢啲咁嘅頭盔嘅啫。我諗如果係以前嘅即係比較舊平成嘅 Rider 嘅話，可能就比較少用到咁燒光黑嘅material 嘅估計。不過當然啦，佢皮套點做一回事，實際上我噴出嚟咧就當然係睇自己嘅喜好啦。呢啲我哋冇必要話真係要點樣去到好還原嗰個皮套嘅設計咁樣啦。咁我見到呢啲地方咧，可能因為長時間又可能瞓低啊，揩到其他啦，咁我可能有少少花咗咁樣個質感上面。咁去到個身嘅位置咧，其實我都唔使單獨講噶啦，就咁個身啦同埋手腳嘅位置啦。基本上因為 Kuuga 嘅分析啊或者佢嘅造型設計咧都相當簡單啦。咁紅色盔甲嘅位置咧，今次我就唔係用咗金屬紅色嘅，邊一隻係
平時我用開嘅金屬紅色咧，就係見到腰帶中間呢一個啦。咁呢個金屬紅色咧就係我噴咗呢個 Mr. Colour 嘅呢個 GX 金屬紅色之後咧，再喺上面噴塗多一浸嘅透明紅色，咁就會有依家呢一個嘅效果啦。咁樣對比咧，就好明顯見到個盔甲嘅金屬紅色咧，就同呢一隻金屬紅色係完全唔一樣嘅。咁呢個就會暗啞好多嘅。咁試完咧，呢個係我自己喺度多手諗住試下用其他嘅方法做金屬紅色啦。咁我就係噴咗黑色底膚之後咧，就用咗 Mr. Colour 另外有一隻一個系列嘅所謂珍珠紅色啦。其實佢應該係叫做珍珠白色，但係佢係透紅色咁樣。我唔識點樣形容啦。我將嗰個咁嘅型號或者個顏料嘅樣我擺翻響呢個位置啦，咁 show 翻俾大家睇下邊一款啦。咁嗰系列嘅珍珠漆佢嘅特點咧，就係佢全部都係望落好似就咁樣係白色嘅珍珠色啦。咁就噴完出嚟之後咧，例如係我依家呢一隻啦，佢就係噴完出嚟咧，白色珍珠色佢會反咗少少紅光嘅。咁但係當如果你嗰個白色珍珠色你唔係噴喺白色，你噴喺黑底嘅時候咧，佢就會呈現到呢一種咁嘅有少少珍珠紅咁嘅色出嚟啦。咁實際上我呢個噴完嗰個咁嘅珍珠即係叫做透紅光嘅珍珠色之後咧，其實我覺得佢嘅鮮色度唔夠啊。咁變咗我就喺面頭再噴多浸透明紅啦。咁啊變咗搞咗好多浸之後咧，其實我又覺得冇話咩滿唔滿意嘅。雖然話如果依家俾我再揀多次咧，我可能都會直接噴翻呢一隻金屬紅色算數嘅。咁但係因為始終喺 Rider 系列入面咧，如果你睇翻啦，其實都有唔少嘅 Rider 咧係用紅色或者金屬紅色做呢個主色嘅。咁所以如果將佢全部擺晒出嚟嘅話，做翻少少嘅差別，即係做翻少少區分啦 ，compare 翻有少少唔同嘅質感，我覺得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加上 Cougar 佢呢個都係以一個叫做古遺跡為呢個題材啦，同埋以前睇開呢個亞視播嘅呢個 Cougar， 即係呢個蒙面超人古家啦，佢嘅主題曲咪有一句叫做紫紅色盔甲㗎嘛，好似係。因為如果你對比翻過咧，其實佢呢一隻即係平時我用開嘅呢個金屬紅色啦，佢反嗰隻光嘅方法咧，或者個呈現手法咧，同埋我呢個用珍珠色嘅噴出嚟嘅咧，其實真係有少少唔同嘅。會見到佢有少少大紫，即係如果我肉眼睇嘅話，相比之下有少少紫紫地咁樣啦，叫做。咁至於所有金色嘅位置咧，當然全部都係用翻同頭部一樣嘅 Star Bright Gold 啦。咁我見到佢好多例如喺度領口嘅位置啦，有少啡啡地色咁樣嘅叫做類似做舊化咁嘅效果喺個邊位嗰度啦。咁加上就係呢個好似手腕手額呢個位置啊，或者係膝盔甲啊，仲有呢個小腿盔甲都有少少呢種效果嘅。其實因為咧，如果真係講嗰個設定嘅話咧，喺呢個 Cougar 佢嘅呢啲好似領口呢啲位置嘅盔甲咧，其實係會有啲叫做好似咪叫做林多嘅文字啊，即係佢嗰個設定上面咧，喺佢嗰個古文明嗰度會有啲文字嘅雕刻咧，會喺佢呢個領口啊，或者係可能佢嘅，如果冇記錯，好似呢個胸甲下方橙色呢啲地方咧，都一樣係會有嗰啲所謂林多嘅文字嘅。我原本咧都有諗過，即係自己真係畫翻嗰啲林多嘅文字上去啊。咁但係因為你見到佢好似例如呢啲咁樣嘅又窄啊，即係變咗闊啊，去到後面嘅時候佢又好隨機咁樣變翻窄咁樣。咁所以呢個喺嗰個形狀 Q 版化咗之後咧，佢咁樣做出嚟個 flow 會更加有嗰個表現張力嘅。咁但係因為如果喺嗰個原設定嚟講嘅話，佢嗰個領口嘅闊度咧，其實係 suppose 應該差唔多嘅。咁變咗嗰啲林多嘅文字咧，就會全部嘅大細差唔多咁樣排晒喺度，就有一種好即係整齊，同埋有一種真係遺跡上面嘅文字咁嘅感覺嘅。但去到如果依家呢個咁嘅 case 咧，即係佢已經將嗰個形狀佢嗰闊度咧做到又大又細咁樣咧。如果我夾硬將嗰啲咁嘅林多文字排落去咧，其實就會望落去，你都唔知究竟將佢寫大寫細好啊，定係順翻住呢個。即係一路排落去，由細寫到大，跟住再變翻越嚟越細咁樣。咁樣畫落去咧，反而就會比較核突咧，會有一種好唔協調嘅感覺啊。咁所以最後咧，就為咗唔好搞到佢好似冇乜特點咁樣，因為佢本身嘅設計都比較普通啲啦，就咁樣紅色、金色、黑色咁樣。咁所以我就做翻少舊化啦。咁我做個舊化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啫。所以譬如呢個 Star Bright Gold 之後咧，就可以用呢一隻啦，可以用呢一隻咁嘅畫線筆啦。咁呢支就係一個咁樣嘅硬筆頭嘅畫線筆啦。畫出嚟嘅線條咧就係啡啡地色嘅。咁我做法咧就係用佢啦，咁啊圍住喺呢啲邊位嘅地方畫咗一啲啡色嘅線之後咧，就即刻用棉花棒咧去將佢捽開佢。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咁樣即係唔捽開嘅話咧，望落去就會好鬼硬噶啦。咁用完呢一支啡色之後咧，就可以再加多一陣層次啦，就係可以用呢一隻咁嘅筆啦。咁呢一個咧就係應該係產生啲黃黃地咁嘅色嚟嘅。呢個 Real Touch Marker 咧就係水性嘅油啦。咁佢呢度就有分一邊細就一邊粗啦。開出嚟咧大概咧就係咁嘅樣嘅，咁樣啦。呢啲筆頭啦，呢個做法更加簡單，就係要零舍隨便，即係唔好咁規律咁樣咧去
做即係求其壓一啲上去啦，即係令到佢有少少唔均勻咁嘅感覺啦。跟住咧，等佢去到一個乾少少，但係又唔好乾晒嘅情況之下咧，就再揾紙巾啊，或者係揾棉花棒咧，做一啲唔係好規則嘅一啲捽嘅動作啦。咁特別要注意，一定要用一啲唔係好規則咁樣嘅 pattern 去做呢個啡色畫線同埋呢個咁嘅即係少少黃色嘅水性筆去做翻一啲好似積啊或者舊化咁嘅感覺啦。雖然就唔好咁即係公正咁去做啦，但係要留意翻佢嗰個。即係大概呢度有一笪啊，嗰度有一笪嘅時候，究竟望落去會唔會好唔平均？即係例如一邊好乾淨，一邊好污糟咧？呢個就要去叫做望一望啦，叫做做嘅時候，咁啊慢慢去平衡翻兩邊，但係又唔好完全一樣咁樣，咁做出嚟咧就會多翻少少質感啦。咁最後腰帶嘅位置就毫無懸念都係噴翻銀色啦，咁嗰陣就畫翻少少嘅金色啊，同埋佢嘅呢啲紫色啊、綠色、藍色、紅色嘅掣上去啦，咁啊都係比較簡單嘅。然之後可能係咁樣滲一滲翻一啲黑色線落去啦，因為本身呢個 Quick Builder 系列咧，或者本身無名超人裝動系列都好啦，我好少真係用翻高達嗰一套去做滲線嘅。咁除非某啲好似呢啲咁嘅情況咧，同埋好似個嘴嘅位置，其實我都有做到少少嘅滲線嘅。同樣都係因為佢係呢個以遺跡做主題啦，即係古文明做主題啦，咁所以我就想做翻少少嘅舊化咁解嘅啫。咁最後咧又係照舊嘅吐槽一句啦。咁啊，當我喺油晒其他之後，咁我最後先至油呢一個咁嘅金色，即係呢個橙色咁嘅邊位啦。油嘅時候咧就會發現明明前面都好地地嘅，去到後面嘅時候咧，唔知點解佢係咁嘅樣嘅，即係佢響即係如果你真係按翻佢個帽啊。其實佢就係兩邊好似個人字咁喺度直上啦，上到即係呢度有個坑紋咁上去啦。咁但係其實如果按翻 Kuuga 嘅本身盔甲設計嘅話咧 ，suppose 呢一個位置應該喺呢度就封咗口噶啦。上面呢個唔太肯定本身係一條直線啦，定係點樣嘅？但係就肯定咧唔係呢個咁嘅人字咁嘅做法拉上去嘅。咁雖然佢俾貼紙都俾得好正啦，佢就係俾咗前面你啦，就冇俾後面啦。因為本身後面設計咧根本就完全同原設咧係唔一樣嘅。變咗我就自己喺呢個位置就停咗佢啦，唔好畫上去啦，咁啊等佢似翻原設咁樣喺胸甲嘅下面呢個位置咧，一圈咁樣圍住喺後面賴到前面嘅呢一圈橙色咧，就咁樣畫上去就算數噶啦。咁今次細睇我呢個完成咗塗裝嘅無面超人古家 Quick Builder 系列咧，大致就係咁多啦。簡單講個難度上面咧，唔使諗都知道，如果計翻佢 Wave 2嘅其餘嗰幾隻嘅話，呢一個 Kuuga 一定係最簡單嘅，因為好明顯佢嘅分析上面咧就係比較傳統，即係比較舊式嗰啲比較簡單啦，冇咁多話五顏六色嘅盔甲性咁樣啦叫做。咁雖然好遺憾地咧，佢同呢個 Wave 1嗰個無面超人 W 一樣咧，佢都係冇做到嗰啲坑紋俾我哋啦，即係嗰啲林多文字嘅坑紋啦。咁所以望落嗰個質感上面一定係爭好遠嘅啦。而且我話如果你唔係塗裝嘅話咧，佢原本嗰個角嘅位置咧用紅色零件咧，真係好肉酸嘅。佢俾你嗰張所謂嘅金色貼角嗰張貼紙咧，又淨係貼咗正面咯。不過好在係得益於佢本身呢個設計上面，佢嘅分析唔係太複雜啦。而根據佢嘅分件咧，例如佢嗰個胸甲上面都有紅色嘅位置係有分翻件啦。喺噴塗嘅時候要做嘅遮蓋功夫咧，其實都唔算係太複雜啦，都係手板眼見功夫咁樣啦。Overall 嗰個造型咧，如果真係講話 Kuuga 佢嘅Q 版嘅造型嚟講，佢算唔算叫做詮釋得好好咧？我又唔覺得算係做得好好嘅。但係呢個 Quick Builder 系列咧有一樣嘢真係正嘅，就係佢啲複眼嘅位置啦。即使講緊係話唔好計嗰個 Q 版化咗之後嘅呢個神韻，會唔會好還原得翻呢個無面超人佢本身原皮套嗰個神韻都好啦。但係佢嗰個咁嘅透明複眼零件喺背後，如果你有心機可以噴翻一啲金屬色嘅話咧，有嗰啲咁嘅尺寸嘅複眼設計咧，我覺得望落係有一種比較療癒嘅感覺嘅。咁題外話都講多兩句啦。雖然呢一條 line 咧，大家都知道係冇咩人有興趣買嘅啦。基本市面上每一間嘅模型鋪啊，或者其他玩具鋪咧，都係作為一個死貨系列嘅存在啦。但係依家東映咧已經公佈咗嚟緊嘅下一代嘅無面超人嘅咩樣噶啦。咁有鑑於呢個 Quick Builder 去到第三 wave， 即係出咗3個之後，好耐都冇乜聲氣啦。咁究竟呢個 Quick Builder 系列會唔會有第4個 wave 咧？即係可能又出3隻新咁樣咧？咁呢個我就覺得好睇下最新呢一個咁嘅 Rider 到底會唔會出呢個 Quick Builder？如果佢個推出策略真係每逢1年有一個新嘅 Rider 出啦，跟住佢就會另外再連埋2隻其他嘅即係歷代嘅 Rider 去出一個 wave 有3隻咁樣出咧，咁即係大概每年出3隻左右啦。如果真係咁嘅話，如無意外咧，我應該都係每年會做埋嗰3隻嘅。咁啊話晒整開草開咧，就一家人齊齊整整㗎嘛。去到最後啦，今次嘅啲 Quick Builder 系列嘅無面超人古家咧，介紹就係咁多啦。接住落嚟咧，我會繼續拍我其他嘅呢個 Quick Builder 作品啦。咁如果有興趣睇下一段片嘅話咧，咁你就下一段片再見。